呢度咧就係蒲項市。咁蒲項咧係以呢一個鋼鐵咧係著名嘅。對面呢個咧就係神明之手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好多嘅魚海產嘅。喺呢個蒲項嗰個神明之手嘅海岸，呢個非常之水清沙幼嘅。嗰隻神明之手啦，嗰邊都仲有一隻嘅，兩隻嘅。呢個蒲項嘅 Space Walk 咧，就喺呢一個嘅海岸嘅半山度嘅，所以要行上個半山度咧先睇得到。스페이스워크의 체험 동시 수용 인원은 150명이며 입장 인원 초과 시 대기 시간이 발생할 수 있습니다. 관람객분들께서는 질서를 유지하여 잠시만 기다려주시기 바랍니다. 係建設嘅，呢度咧啲橋咧就係啲人咧可以慢慢上去咧，一路繞過呢條鐵橋咧，繞一個圈，咁所以叫 Space Walk 啊。而家身處喺呢一個嘅 Space Walk 嘅呢條鋼橋咧嘅位置，真係震下震下，喐下喐下嘅喎。많이 흔들리네. 흔들리라고? 응. 我望住呢度咯喎。 흔들린대.地啊！ 흔들하네.嗱，呢度就係石窟庵啦，咁係世界文化遺產嚟嘅。不過咧就唔係好大，只係上高有一個嘅一尊佛啦，用石雕作嘅啦，同埋側邊有好多嘅護佛啦、護法啦等等。
呢度係佛國寺嘅紫霞門，咁呢度咧都日久失修啊，所以咧呢個入口咧就已經咧係暫時封閉咗。我哋咧就係由呢邊咧係上去上高嘅，上高有大殿啦，有呢一個羅漢殿啦，啊同埋其他嘅殿，不過啲嘢都好舊，冇乜維修到。咁下底呢度咧就係一啲嘅賣小攤嘅地方啦。呢度咧亦都係世界文化遺產嘅一部分。呢個岩鴨池咧，相信係一個嘅遺址嚟嘅。喺呢度揾到咧有31個建築物嘅地基嘅，咁但係咧而家只係得5個嘅啫。你睇到咁其他呢啲咧就係嗰個嘅地基啦，升高嗰啲草地啦，好似呢啲咁咧，就應該係一個嘅建築物嚟嘅。嗰邊又有一個建築物，嗰邊有一個建築物。好靚啊！呢個嘅蛋。虎山海邊，我哋喺呢度咧就係食個午飯，就喺呢間嘅餐廳啦。海東龍宮寺啊，面向於呢一個嘅東海呢度。因為好多人都有祈福㗎。呢度海東龍宮嘅大雄寶殿。你等佢度用贏啊！對開呢個咧就係東海啦，應該係呢度好多嘅人嚟捐贈，人哋
幅嘅嗰啲磚瓦片。上高有個觀音殿啦。喺虎山呢度咧，我哋咧坐船咧出去觀賞呢一個嘅跨海大橋啦。咁同埋一陣喺船上高咧會放呢個煙花嘅。呢個 iPark 呢三座咧係韓國咧係最有規模、價值最高嘅三座嘅地標式建築物嘅，後面嗰三座就係啦 iPark 啦。咁呢條咧就係跨海嘅大橋，咁咧就其實可以睇到日落嘅。不過今日咧可能因為天色咧就已經麻麻地啦，咁所以咧就日落嘅機會就唔大啦，晚霞嘅機會咧見到嘅。咁我哋呢架船咧，同埋隔離呢架船咧，應該都係出嚟咧係觀賞日落嘅，同埋睇個跨海大橋嘅。有好多船咧都出嚟睇嘅喎。嗱，我哋隔離呢一條就係啦，我哋已經喺船尾嘅，咁就冇睇過。今日咧風咧應該好大下嘅。我哋嗰支冇火力嘅，冇料到喎，你嗰隻。哦，對嘅。Sini.呢度金村文化村，咁呢度嗰啲屋咧有好多有顏色嘅。呢個係一條村嚟嘅，有人住嘅。
車啊！有車上嚟呢度。甘肅文化村另一個景象。